你哋最近點啊？冇功課啊！係啊，都係嘅，好大壓力喎。喂，傾咩啊？咁悶啊！食翻支煙嚟，幾好食㗎。男仔咧好健康㗎，如果食完嘅話咧，男仔會變林峰，女仔會變容祖兒㗎。食下啦，係咪真㗎？係啊，快啲食啦！你睇下我，咁我試下食先。唔好食啊！你係邊個啊？我係鼎鼎大名嘅 Professor Wu。吸煙嘅煙霧會影響健康，又會影響空氣。空氣裏面咧，空氣會變得污濁，令到人哋出街都要戴口罩，同埋會好啦，好煩啊你洗頭啦！